你喺度講笑咋係嘛？正統繼承人嘅結界唔係淨係得呢個水平係嘛？隸屬旅會執行部隊夜行嘅成員，志志美嫻擔任烏心之地嘅護衛同埋輔助結界師而被派遣嚟呢度嘅。啊！是啊！要將佢趕翻去啊！你哋兩個真係好慢。喂，你啊，你嚟呢度好似係輔助結界師嘅喎。唔該你唔好未經我哋嘅同意就擅自行動啊！結界師啊，但係據我所知咧，所謂嘅結界師應該係最強嘅術者嚟。不過你根本就唔係喎。就喺呢兩個人互相挑釁嘅時候，想要搶奪烏心之地嘅新敵人，佢哋嘅計劃一早就已經喺度進行緊，而且一步一步咁。初中生麥川良守同埋高中生雪川時音，由妖怪手中保護已經改建為學校嘅烏心之地，就係佢哋作為代代相傳嘅結界師所背負落嚟俾佢哋嘅使命。被追擊的正統繼承者。梁守啊，你知唔知你太過衝動啦？你好煩啊！你依然都仲係咁慢啊！可惡啊！喂，等陣啦！乜唔係應該搞掂好呢度啲嘢先咩？唔通你唔介意嘅咩？俾嗰種人企咗喺我哋嘅頭頂啊！冇咩騎唔騎喺頭頂啊，下下都掛做緊份內事啫。反而你唔好一直喺度呻啦，快啲幫手執好呢一度先啊！點解可以咁樣噶？如果係咁啊，咪好似變成咗係我哋輔助佢咯，成日都要我哋幫佢善後啊！你知唔知今次係第幾次啊？你已經俾佢搶先咗8次啦！唉，我收聲啊，蠢狗！明明係你問噶嘛？我幾時有問你呢樣嘢啊？人哋好心幫你記住啊，你竟然唔識從中吸取教訓！最衰都係你啊，所以先俾人搶先。唔好將自己嘅錯推喺人哋嘅身上啊！邊個要承責任啊？梁仔好似積咗唔少壓力喎，如果精神混亂，咁就冇辦法正確咁運用法術嘅。唉，真係啊，無論幾時都係個大唔透嘅細路嚟噶。雖然係咁講，不過我睇亨利你嘅心情其實都唔比梁仔佢好得去邊。冇啊，就當我冇講過。的確係唔可以再繼續咁樣落去。我諗聽日都應該揾個機會同阿限佢傾一傾先得啦。最近點啊？普普通通啦。哦。佢哋嘅關係好似好差咁喎。不過佢嘅眼神好恐怖啊，好似想將人食落肚咁啊！我相信有8、9成都冇問題嘅。
咁剩低個一兩成啦。你想知道咩？哎呀，唔啦，都係算數罷啦。係匪葉先生，你係咪瞓覺瞓到傻咗啊？你真係咁信唔過我嘅身手啊？因為我同首領佢係唔同噶。我話晒都係夜行嘅一份子，既然接得呢個任務，就唔會辜負首領佢嘅期望。更何況，我想講咧，你係唔係搞錯咗啲乜嘢啊？你應該要記喺心裏面嘅嘢，淨係得一樣咋。呢層我都知道，就係要控制自己。由後面用結界撞佢啊，定係用念絲將佢五花大綁呢？計我話啦，我知道啦。呢個時候都係要堂堂正正咁，將佢徹底咁粉碎。好痛㗎，好痛㗎！你做咩啊？停手啊！你可唔可以冷靜啲啊？我梗係知道你好唔中意嗰個女會嚟嘅後生仔啦。不過你唔係一直有一個更大嘅決心嘅咩？呢層咧點講好咧？因為佢成日都攞我同我哥哥嚟比，一諗到呢度我就好激氣啦。唉，阿嫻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，得唔得啊？喂，搞乜鬼啊？點解佢成日都當我冇到咁噶？我諗應該係你咁嘅態度令到佢想走啩。聽住啊，佢始終係個外人嚟，我哋一定會比佢更加早察覺入侵者嘅。但係最近因為你成日都好衝動，唔夠冷靜，所以結界術先發揮唔到真正嘅實力。只要你可以冷靜落嚟嘅話，我哋係一定會贏。好，呢次就睇我表演啦！終於都嚟咗啦！嚟啦！個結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連地板都俾佢割咗條深坑出嚟啊！梁手，嗰隻妖怪翻轉頭啊！嗰隻究竟係咩嚟㗎？有件事我想趁而家問一問你哋噶，所謂嘅結界師就係指你啊！你係結界師，係又點啊？